譴責主席廢柴，就係呢個意思啊，係咪？自己到最後尾嗰陣時放棄英籍，去嚟做呢個立法會，係咪？以前選主席都仲係英國人，咁嘅人嚟管理立法會，梗係死人啦！除咗告議員之外，仲有咩叻啊？咁我而家喺度講嘅就係、是、呢、這個大話，實際上係太大。其實大家俾佢呃咗。其實一小時生活圈啊嘛，即係我聽阿專家組定阿 Sherman 講，喂通全國，人哋講明係一小時生活圈嘅，即係講高鐵嘅時候，即係話咧就喺廣東嗰度咧起條名為高鐵嘅地鐵，其實是地鐵嚟嘅，即係一條鐵路嚟嘅。不過就話啊，食得唔好嘥啦，博全國啦，博全國。你一早已經講咗，搭全國嘅人應該係17%到，有乜理由17%嘅人嘅方便係要犧牲我哋嘅主權？係咪先？如果你搭好遠嘅，你嘥20分鐘檢查唔會死噶嘛？飲杯咖啡，係咪啊？去屙尿屙屎都屙咗啲時間去啦。所以我覺得我好尊敬喺度為一地兩檢繼續抗爭嘅人，因為我比較少做呢樣嘢。大家都知道，我比較少做呢樣嘢。大家唔好笑佢哋，我諗好多傳媒都喺度個心笑佢哋冇用啦，嘥時間啦。我話俾你聽，你第日20年之後，你個仔問點解條咁嘅廢柴高鐵？或者是10年之後高鐵因為經營不得，要唔博全國，淨係博一段仔，變咗一條好短嘅鐵路。嗰陣時你知道今日喺度奮鬥嘅人係值得尊敬。我唔會奢望太多市民嚟呢一個集會，因為點解咧？淨係呢一個住劏房冇樓住已經花費曬佢哋嘅精力啦。啲而家香港人見到公道唔出嚟，唔係因為佢哋，唔係因為政府好啊，係因為政府太衰啊！阿哥，每一日你行出街都一單醜聞，我問你，你淨係數醜聞，你點樣關注咁多？嗰呢一日剪紙，一間漏水，每一日都是香港市民為了去應付他面對的猛症，面對的憂慮，怎麼想那麼多東西啊？是不是啊？我最後講一個故事，這個就是諷刺那些共產黨官僚。他說喂肚餓沒東西吃，他說不用啊，做柔軟體操啊，那就做柔軟體操咯。然後喂，做完柔軟體操又冇飯食，做人體操都唔係幾好嘅，不如去跳古典舞啊！其實我哋而家香港嘅市民嘅冷漠同埋麻木，唔係個政府做得好，唔係佢說服咗啲市民，而係市民覺得太離譜，費事理佢啊！即係一個打家劫舍、無所不為嘅惡霸喺度周街行。喂，你昨天才強姦婦女，今天又去搶錢，怎麼追你啊？那就去行啊。各位，我希望多些人來，不過我再一次在這裡對我以前的同事和所有為一地兩檢盡力的人表達最崇高的敬意，因為我都很少做這件事，你們不要笑他，你哋唔好覺得呢班人係傻嘅。有一套荒謬劇叫《犀牛》，就係咁啦。你應該投訴嗰套戲未啊？你戲劇界個犀牛就係咁啊！當有一日全世界人都係犀牛嘅時候，那個人咪變咗犀牛咯，就係咁嘅。呢個同卡夫卡嘅蜕變一樣，即係當有一日佢變咗大蟲嘅時候，咁就瓜柴。咁其實而家民主派同埋反對政府的人是不是好像卡夫卡那樣一起身變成一條大蟲不敢出門口呢？當然不是啦。所以我麻煩
各位傳媒，你盡量報導一下啦。係咪？我睇報紙睇唔到一地兩檢啲新聞咁滯。係啊，個醜聞梗係計啦，即係人哋鬧醜聞嗰啲冇啊嘛，哥。咁跟住陳凡喺度豬噏嘅，你哋就賣咗佢。千祈唔好做犀牛，千祈唔好做大蟲，做推石頭嗰個人，嗰個出嚟先。其實一地兩檢的法案已經去到尾聲，很多人都說泛民主派是阻住這個即是快靚正的高鐵。其實我們對於高鐵的本身，它能夠提供到符合到一國兩制、符合到基本法規定的安排的話，我相信大家都會拍手掌的。不過可惜找不到這個方法，而最大的問題亦都是我們要奮鬥的一個目標。為什麼這麼辛苦都要做一地兩檢？為什麼是明明市民大眾都覺得方便很重要的時候，我們這麼緊張呢？因為我們緊張一國兩制。其實今次的一地兩檢的法案呢，最離譜的地方是有兩個關鍵。第一，就是我們明明是屬於香港國土的地方，香港土地的地方，我們是可以和基本法第十八條完全不用有任何的釋法好、修法好，是去處理之下呢引進全國性的法律，然後就強硬就說將這個西九地留那兩層呢就說是內地口岸區。其實這個呢本身就是一個風險，因為很明顯其實政府似乎是設了一個局出來呢，是等一定有人會就著這個問題呢去尋找這個是司法覆核，司法覆核的話亦都一定是會帶來另一波的釋法，另一波的釋法很顯然是會將中央政府中共想做的全面管治權是進一步呢是通過這個釋法的過程是去改變香港十八條所規定的，就是除了是國防、外交、非香港自治範圍的事情呢是屬於香港的自治範圍，是不可以引進全國性法律。但這個改變呢會，我會相信隨著跟著的下一波釋法呢是會出現，出現了的時間，十八條對香港社會的一個屏障呢就會蕩然無存。這個第一個釋法的後遺症。第二個就是這一次的一地兩檢的安排是只是通過了特區政府和內地政府兩個地方呢是協議，一個的是協合同，一個協議，就通過香港的本地立法的過程呢是將一個協議是引進來到香港，而這個安排呢是不符合基本法的規定，是可以通過協議引進內地全國性的法律來到香港。這兩個的關鍵呢其實正好就是民主派在議會當中最大的質疑，不要計算剛才說那些將來經濟效益啊，究竟賺不賺得回啊，或者營運上面會不會有更大的損失，諸如此類的問題。所以我覺得一地兩點關注組呢，當然我們明白到今天我們面對一場非常之硬的仗，而這場硬仗可能很快脆都會落幕，但是事件是不會結束的。我們要關心的不單止是這個高鐵的營運它可能會碰到的所有問題，更重要的就是要看著個特區政府在未來會用什麼的手段是進一步去破壞香港一國兩制之下的安排。這個我相信在這一處我們立指傳召，也都是發出一個的預警，亦都當然是希望就係話我哋嘅預警咧係杞人憂天。不過從過往嘅經歷咧，通常政府連係會唔會只此一次下不為例都唔肯講嘅時候咧，係意味住陸續有來，
咁陸續有來嘅意思就係話，我哋喺基本法上邊對一國兩制嘅屏障咧，係會一路一路咧係會轉開更多嘅係即係空子，而令到咧就係全面管治權咧係可以通過即係呢一啲嘅無論釋法或者今次協議立法嘅安排咧，係進入嚟到香港，令到咧我哋一國兩制係受損。一國兩制受損對香港最大嘅影響就係會影響咗全世界對香港是否仍然係屬於係特別行政區，屬於有異於內地城市，仍然係能夠受到香港應該有嘅普通法嘅係法治制度所保障嘅一個國際城市應該有嘅一個特殊地位咧，係會影響受到影響嘅。而呢個影響，我好相信亦都係影響咗香港長遠嘅經濟。呢、這個都係即係大家喺度奮鬥嘅時候咧，我哋心裏邊睇到嘅問題。當然，對市民大眾嚟講，可能呢啲咁長遠嘅事情咧，唔係咁短時間可以見得到。但係即係一個城市嘅係特殊嘅地位會消失、會減少，佢嗰個影響咧，其實往往都係喺即係長期嘅出現嘅。呢、這個長期出現影響咗嘅香港，到其時大家再見唔到個熟悉嘅香港，再見唔到一國兩制之下嘅香港嘅話，我相信今日一地兩檢的法案的通過呢，就是一個起步點。這個呢，我都是呼籲市民大眾是藉著我們在星期四下星期四的一個集會的時間呢，也都可以來到是立法會這一處呢，是跟我們一起是分享和呢是提出我們的憂心抗議，令到在這個就算通過法案都好，我們市民大眾呢其實是很心裡清非常明白到我哋未來嘅日子咧，係有更大嘅工作要做嘅。多謝大家。我哋個因為咁，我哋而家接受提問，咁咧就定係方便你哋嗌有 photo call 先啊？再一次，再一次 photo call 先啦。有冇需要啊？好好好。好好好。好，咁我哋再一次 photo call。智慧走咗，唔見咗。Danny， 我哋企埋啲，企埋啲。好好好，好，好。求你。反對割地自閹，反對割地自閹，抗議立會廢權，抗議立會廢權，反對割地自閹，反對割地自閹，抗議立會廢權。抗議立會廢權，反對割地自閹，反對割地自閹，抗議立會廢權，抗議立會廢權，反對割地自閹，反對割地自閹，抗議立會廢權，抗議立會廢權，反對割地自閹，反對割地自閹，抗議立會廢權，抗議立會廢權。好，唔該曬。好，唔使講幾禮拜幾多號。哦，有啊。唔使啦，唔使呢度有噶，系啊，好，唔該我。佢影唔到喎，唔係。好。好嘅。sorry， 讀出嚟。好。有冇提問？係。頭先啊 Gary 都答，不如你答啦。人數我哋冇一個即係定咗落嚟嘅目標嘅，咁但係當然啦，就越多係會越好啦。但係我哋都知道咧，政府建制派保皇黨做咗大量嘅功夫咧，嘗試係去迷惑欺騙香港市民嘅嚇，即係無論係講到高鐵嘅嗰、那個時間嘅效率啊、經濟嘅效益啊、所謂嘅叫合法性啊、人大嘅決定幾咁有權威啊咁樣嚇，咁但係咧一地兩檢關注組最重要嘅工作咧就係將呢啲嘅謊言咧係要拆解，同埋咧我哋提出一啲替代方案咧嘗試係去力挽狂瀾嘅。其實民主派議員透過提修正案咧都係以呢一個嘅目標，而集會當然就係再一次喺呢一個一地兩檢條例草案係去到二讀嘅尾聲咧都。有責任咧，係再一次咧，係藉著媒體嘅報導市民嘅關注咧，係將個道理咧係要説得一清二楚嘅嚇。咁所以越多市民嚟關注當然係會好嘅。好，
我作簡單補充，就是我哋上一次真係有集會嘅時候咧，都係講緊係舊年，我哋講緊係無約束力議案，而今次嘅集會咧就已經有咗呢一個條例草案，或者係我哋審議當中。咁所以咧，好似阿 Gary 所講啦，我哋絕對有責任咧向市民充分解釋，因為喺過去一段日子咧，大家都知道條例草案咧其實係喺好壓縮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去審議，而當中嘅條例所帶嚟嘅危機咧，我諗未必係所有市民都理解。因為很可能有些比較技術的層面，我們都希望通過那一天可以再充分向市民解釋，所以這個集會是我們的責任。司法局我們關注組因為是由個別的團體和人去組成的，我們自己本身不是說一個註冊了的團體等等，所以我們在過去的這麼多次會議就從來都沒有談過關於司法覆核的事宜的。I think the Hong Kong people would understand that the co-location arrangement is a long-term policy, and it would be implemented in Hong Kong for a very, very long time. And secondly, this may be only the first time that we have, and we are going to have more examples of co-location arrangement. And thirdly, regarding the very important information, the government is still trying to withhold all this very important information, and for example, like the internal returns of the express rail and the EBITDA of the express rail. So since this is a very important infrastructure in Hong Kong, and I do believe that this is the obligation of both the legislators as well as our concern group to monitor the whole project in the long run. So this is not the end of the story, even after passing the bill. This is only the start of another stage. So we will definitely pay attention to all the details and the implementation of co-location arrangement in the long run. Thank you. 正如剛才 Gary 所說，我們人數不是我們的重點，重點是內容，我們亦都會是通過那個集會是充分向市民解釋回關於條例裡面的不足，亦都可以借機會講下無論是 Gary 啦，或者是其他志偉和阿韻都有啦，還有很多的民主派的議員都提了修正案的，很多都被梁君彥剁了，但是我都覺得可以藉著那個機會可以充分向市民解釋回為什麼我們會作出那個修正啦，有什麼意義啦，還有到最後我們現在剩下的修正案過中有什麼的玄妙之處。我覺得因為大家都記得在草案委員會、法案委員會的時候是用了十幾秒去投票的，我們連去解釋，即是叫做可以充分解釋我們的修正案的機會都是很短很少，所以我很希望可以星期四通過這個集會可以有一個充分向市民解釋的機會，葉劉淑儀不給我們的，我們希望可以自己爭取。好，其實一地兩檢關注組自己本身已經是由八十幾個的個人啦、團體啦係去組成的嚇，咁就喺無約束力嘅議案嘅討論，喺上一年我哋去舉行呢個嘅集會嗰陣時咧，咁其實都係有多個團體係去出席啦，我哋嘅專家組嘅專家係出席作為講者啦，亦都係邀請一啲社運朋友同埋政界中人去出席的，咁我哋会喺而家呢个嘅记招开完之后咧，系会继续系即系作出邀请同埋做一个嘅联系嘅。咁我哋都会藉着头先好似学界嘅朋友咁讲，喺校园内外系去做宣传啦，街头论坛亦都会有啦咁样吓。咁所以咧我哋会透过一地两检关注组我哋嘅 Facebook 专页咧，系会再将邀请到嘅讲者团体就会详列出嚟嘅，咁呢个操作咧系喺对上嘅我哋三次嘅集会咧，都系用呢种嘅方法系去宣传嘅，系啊。
即係適時公佈。係啦，今次要抄，因為會不斷增加。其實嗰個即係譬如話當晚發言嘅嘉賓啊、講者啊、參加嘅團體啊咁樣嘅嚇，呢個係一個互動嘅過程嚟嘅。嗯，講策略行動嘅嘢咧，就梗係唔可以透露啦。咁但係咧，我哋都係都有啲嘢，我哋都未必計劃得到嘅。即係正如尋日阿主席，即係喺尤其是係暫停會議咗個半鐘，突然間話俾你聽，休會下個禮拜再嚟過，呢個都唔係我哋嘅預計之中啦。咁所以我諗我哋都係好隨機應變啦。咁但係同一個時間咧，有啲地方咧，有啲係原則性嘅問題咧，我哋係不能屈服嘅，因為我哋唔係淨係今日面對住我哋自己。或者淨係對住而家嘅市民，我哋更加係要面對翻歷史同埋將來。例如係二讀，當呢一個主席已經有一把劍，就係可以限制議員嘅發言內容，即係例如係不能夠太重複或者係離題嘅，而已經有議事規則講到即係已經説明咗咧，或者係一啲規矩咧，就係二讀咧，每個議員只能有一次發言嘅機會。但係如果主席都要鑑生落一個大閘，話八個小時嘅話咧，呢個不單止係禮崩樂壞，更加係影響咗整個議會嘅議政功能。這個係絕對係違反咗基本法，我哋嘅一個好重要嘅憲制責任。而最重要嘅咧，琴日阿萬B都提出咗一個叫相稱驗證性。咁咧，呢個相稱驗證性咧，本來就係政府提出嘅呢個 proportionality test。咁啊，當中咧，亦都係因為即係有講到咧，因為政府係點樣應用嘅咧，就係話咧，當咧如果係有限制議員嘅權，即係限制市民嘅權利。即係根據基本法嘅權利嘅話咧，就可能咧要睇翻相稱驗證性啦。咁呢一個咧，亦都係呢一個終審法院嘅一個判決裡面嘅其中一個部分。咁如果主席真係要限制議員嘅發言嘅話，咁即係假設我覺得基本上你都要符合呢個相稱驗證性啦。咁但係主席又話呢個嘢有不即係話呢條條例有通過有迫切性。咁但係我都想再重複，就係由下次嘅會議至到放暑假之前咧，我哋仲有五次嘅會議嘅。咁而且高鐵是否能夠如期在九月通車仍然是一個謎來的，所以呢就究竟那個逼成點呢就真的不知道了。將來有沒有改名叫慢鐵或者中鐵呢，這個仍然都沒有辦法知道了。所以那個逼切性呢都只不過是跟上政府的說法而已。我就不知道究竟有多逼，有多即我就知道很想撤的，但有多逼我就真的不知道了，很難看看。所以我們會繼續做我們應該的事情，我們會繼續做對的事情。是我們完全在會議上沒有討論過這個事情，我們從來沒有討論過要不要有組織或者有個人要去做司法覆核，但我們從來沒有討論過相關的議題，在過去這麼多個會從來都沒有。我只是補充一點，因為呢就著一地兩檢的司法覆核問題呢，其實在較早之前呢已經有不同的市民呢是進行緊的，但是你見到呢是法院呢就因為個法案呢是未通過，所以呢是不予接受審理相關的司法覆核的。所以我有理由相信，就是說即如果法案通過了的話呢，是很自然地，如果按照你之前都會是做這個司法覆核，很自然地就是法案通過了的話，自然就會從這個角度這個渠道呢去尋找一個最終的一個裁決。這個也是剛才我所說，儘管關注組可能是我們未認真去談這個部分的問題，但我有理由相信呢司法覆核的問題呢是很自然地會是隨著一地兩檢的法案通過了之後呢是會出現的，也是因為這個基礎呢我才說是會引來下一階段下一波的釋法的問題。正如104條的宣誓風波釋法，就釋多一點咯，加多兩錢肉緊，斬多四兩上去，咁呢一個好明顯就係符合緊中央政府嘅全面管治權落實嘅一個過程嚟嘅。咁所以呢一個都係我頭先我相信我哋好多同事其實其中一個最大嘅憂慮，就係我哋好多市民係覺得會係有啲方便，但係呢個方便係咪真實嘅唔知道。但係通過咗一地兩檢嘅法案，面對嘅就係一國兩制基本法裏邊咧。我哋係因為通過呢個法案咧，係開咗一個好大好大嘅係先河，同埋係一個窟窿。
這個窿呢就代表了我們過往在十八條的保障之下，全國性的法律除了是國防和外交以外呢是不適用於香港的。但是今次不是、哦、我們是只是通過一個協議，兩地政府的協議，然後就圈了兩層樓出來，說在那個地方就叫內地口岸區，在香港的土地上面實施屬於香港自治範圍的全國性法律，這個怎會不是一個是憂慮，怎會不是一個是、對香港長期的是特殊地位，在一國兩制之下的是保障是有憂慮的一個過程呢？所以我想這個正好就是代表了民主派在這一次的一地兩檢的審議當中，我們最大的憂慮是這一點。但當然我們都明白到，我們的憂慮可能不是短期，不是明天發生，正如在這個1999年莊豐原案，當時民主派都說了，就是陸續有來的，但我覺得當時很多市民大眾都覺得不會的，不會的，信政府嘛。但結果就陸續有來咯，我們先有六次的釋法了已經。那將來會怎樣我不知道，但是這個憂慮是有過往的往績俾大家見得到嘅，咁所以我相信一地兩檢關注組咧，除咗就係要關心佢嘅營運之外咧，其實喺未來單單就住政府會唔會借住已經做咗一件裝做多兩件威咧，係我哋要關注嘅事情咯。我補充一點啦，如果大家有留意到嗰個條例草案嘅吊軌地方咧，就係、是、當然佢可以即係釋法上面再釋法，因為其實咧即係喺技術層面嚟講，你可以話咧唔多唔少咧，喺舊年嘅12月27日人大常委決定嘅跟住之後嗰、那個解釋咧嗰度咧，其實我之前所講嘅就係釋定法啦，就係同阿翁正正無關係啦，咁咧就已經釋咗法㗎啦。咁其後如果再釋法，好似頭先阿志偉咁講咧，其實再帶嚟釋法咧係可以嘅，不過仲有一個吊軌嘅位咧，就如果大家睇翻呢個條例嘅第一條括弧二嘅話咧，其實咧陳凡可以藉著即係呢一個運房局局長可以藉著刊登憲報咧，係提早將呢一個條例生效，即係意味住咧喺西九總站會更早係會比通車之前更早出現一個內地口岸區，即係意思即係話咩咧？香港的法院已經是失去了對內地口岸區的司法管轄權，那究竟如果就算司法覆核香港即是當在某程度上是贏了，我們很難說即是整個主題是什麼，但是那個 court order 那個法庭的命令已經不能夠再在那個內地口岸區那裡實施，那就是說呢，它現在有兩道板斧，一就是提早釋法，二就是提早生效，這兩樣東西都可以徹底毀滅香港的司法制度。所以呢我為什麼說呢，一地兩檢呢是比二十三條更加恐怖，就是因為它已經徹底破壞了香港的司法制度，是正正式式將大陸的法例是不可以漠視基本法的基礎直接引入來香港，而再引入來一班內地的執法人員在香港是執大陸的法，不是執香港的法。所以呢就即這個是一個對香港是最大最深遠和最徹底的傷害。好，謝謝，謝謝多位。